隨時二比一步，二比一比一步嗰陣啊，應聲彈出獨步青雲啊，相當之快，開心精彩，亦啊唔慢嘅。中間上咗嚟，見到奧飛星從外邊就二博來彈啦，馬埋緊嚟啲百萬大軍，然之後跟住風雲小子啊，入邊就係爪王凌羽。咁再後啲咧，跟住騎下上咗嚟，見到格雷克斬外邊就係鳳凰烈焰嘅。然後跟住就係聖威王再後啲咧，跟住就金碧明珠啊，尾位置就好利多喺曬尾嗰只牛精福星，距離頭馬約摸係十個馬位左右㗎嚇。好啦，差唔多走到對面直路接合點附近啦，前面放頭開心精彩，稍後放出頭個零馬位之先領先啊，守住第二位就係二博來，第三位入邊嗰只係獨步青雲，喺個外面就係百萬大軍嘅。個零馬位之後，跟住就爪王凌羽，外邊就係傲飛星蟲啊。個零馬位之後，跟住先見到就係鳳凰烈焰，入邊就係風雲小子。最後啲跟住就係格雷克斬啊！個兩個馬位之後，跟住就聖威王，外邊金碧明珠。最後啲跟住先至見到好利多喺曬尾，依然仲係牛精福星，距離頭馬約摸係11個馬位左右㗎。好啦，約摸仲有1000米到終點啦，前面放頭依然係開心精彩，撒開大步放頭，43馬位之先領先二博來，依然守住個第二嘅。第三位依然仲係獨步青雲喺個外邊就大本馬百萬大軍嘅。最後啲跟住就係鳳凰烈焰啦，然之後爪王凌羽相當之前嘅位置，喺佢外邊就係呢個傲飛星蟲啊。最後啲跟住就係風雲小子之後就係格雷克斬。格雷克斬最後啲跟住先至見到就係聖威王，聖威王外邊就係金碧明珠。尾位置仲係好利多喺曬尾，依然仲係牛精福星啊。咁距離頭馬仲有成11個馬位距離嘅。轉咗大半個銀禧灣啊，前面放頭依然車線之後，仲係開心精彩放咗頭二博落去，所以逼佢啦。百萬大軍就開始踩油啦噃，然之後跟住騎下上咗嚟咧，就見到傲飛星蟲啊！咁最後啲入邊內欄位置就係獨步青雲啊！然之後外面上嚟仲有格雷克斬啊，後面仲有中指，仲有金碧明珠大雄林，仲有牛精福星嗰啲馬嚟嘅。前面第一隻突咗嚟咧，見到開心精啊，突咗嚟二博來上嚟追佢，三盤攞唔知啊！爪王凌羽上嚟大雄林，仲見到格雷克斬外面上嚟，仲有金碧明珠啊嗰啲馬嚟嘅。前面第一隻突咗嚟，見到咧就爪王凌羽突咗嚟啊，格雷克斬上嚟追佢，後面上嚟仲有金碧明珠，中間仲有鳳凰烈焰，入邊仲有風雲小子嘅。爪王凌羽就越騎越有，格雷克斬追來追佢唔到啊！爪王凌羽跑第一，格雷克斬跑第三名嘅金碧明珠噶，继续系香港捧酒女王杯，打比盟主爪王凌羽，杜鹏志发挥得非常出色，前段咁样放法开心精彩，二博来一齐散咗，几只后上马一齐涌上嚟，爪王凌羽外边隔篱客栈大恶兰金碧明珠，但系爪王凌羽喺呢度已经突咗围啦，隔篱客栈追下近啲，始终系难越女子半步。爪王凌羽捧走外比标女王杯，格雷克斬跑第二，跑第三名应该是金碧明珠的。恭喜晒，哇！打比冠军都讲笑啊！爪王凌羽就破了呢个打比冠军在女王杯的宿命了，真的。个位正啊，跑得舒服啊！百万大军都散了，真的散得很快啊！百万大军不堪一击。有啲香港馬幾勁喎，8712跑第四名就好近，仲要影相㗎。哇！有人保佑都唔定啊，呢只嘢。